第11課，你住喺邊度？生詞：胡志明市、西貢、堤岸、省、市、郡、縣、房、社、街、巷、巷裏頭、向街屋、公寓、樓梯、電梯、門牌、街名、遠、近、坐的士、搭巴士、行路、走機動車、踩單車、揸汽車。你住喺邊度？我住喺胡志明市第幾郡？第5郡邊條街？幾號？苑寨街680號。得閒請嚟坐。你屋企喺邊度？我屋企喺菜園公寓 A 座3樓305號屋。你屋企離呢度遠冇？唔係幾遠，走機動車20分鐘就到。你識唔識小芳嘅屋企喺邊度？識，我時時去。你揾佢有咩事？聽講佢有本大詞典，我想問佢借。係咁，聽日我帶你去啦。咁就唔該晒你啦。唔使唔該。